馬可福音第5章。佢哋嚟到海嗰邊格拉森人嘅地方，耶穌一落船，就有一個被邪靈上身，有墳墓出嚟向佢迎面而嚟。嗰個人經常住喺墳墓裏面，冇人能夠綁住佢，就算用鐵鏈亦都唔得，因為人時時用腳鐐同鐵鏈鎖住佢，鐵鏈竟然俾佢掙斷咗，腳鐐亦都俾佢整碎咗，總係冇人能夠制服佢。佢晝夜經常喺墳墓裏面同山度喊叫，又用石頭冚自己。佢遠遠咁見到耶穌，就跑過去拜佢，大聲呼叫話：至高神嘅仔耶穌，我同你有咩關係啊？我指住神懇求你，唔好叫我辛苦。係因為耶穌曾經吩咐佢話：邪靈從呢個人身上面出嚟。耶穌就問佢：你叫乜嘢名？呢個人就咁答：我個名叫群，因為我哋好多嘅緣故。邪靈就再三咁求耶穌唔好叫佢哋離開嗰個地方。喺嗰度山坡上邊有一大群豬食緊嘢，邪靈就求耶穌話：求你打發我哋去豬群度附喺豬身上。耶穌批准佢哋，邪靈就出嚟入去豬嗰度，於是嗰群豬就衝咗落山崖，跌落海裏面就死咗。豬嘅數目大約有2000。放豬嘅就逃走咗，去話俾城裏面同埋鄉下嘅人知。眾人就嚟要睇下乜嘢事。佢哋嚟到耶穌嗰度，睇見被邪靈附嘅人，即係以前被群邪靈附住嘅人呢，坐喺度着住衫，仲神志清醒翻。佢哋就好驚。睇見呢件事嘅人就將邪靈附嘅人所遇見嘅同嗰群豬嘅事都話咗俾眾人知。眾人就求耶穌離開佢哋嗰度。耶穌上船嘅時候，嗰個從前被邪靈附嘅人懇求同耶穌一齊。耶穌唔答應，不過就同佢講：你翻屋企去你親戚嗰度，話俾佢哋聽，主為你做咗一件幾咁大嘅事，同埋點樣憐憫你。嗰個人就走咗，喺底加波利傳揚耶穌為佢做咗幾咁大嘅事，眾人都驚奇。